我哋今日入手嘅甲蟲呢，可以話係最經典嘅品種之一。你同我呢，可能係細個嗰陣時呢，都成日見到佢嘅，甚至可能呢，你都有輕微咁樣玩過去啦。可能呢，有機會你都知呢個係咩品種嚟嘅，但係呢，你都試下估下到底係咩品種啦？到底係咪真係你童年心目中嘅嗰個品種啦？將你估到嘅答案呢，就寫喺留言區度啦，就睇下你估唔估得中啦。係咁，我哋事不宜遲，就即刻開估啦。我哋今集要講嘅係紅腳綠麗金龜，咁佢嘅學名呢，就係 Anomalous rubrypes，佢係屬於麗金龜嘅一種嚟嘅。咁顏色呢，就通常偏向啞綠色噶啦。咁佢 size 呢，就通常喺18至26mm 左右啦。咁佢出沒最多嘅月份呢，就喺5月至7月左右嘅。係咁，佢主要分布嘅地方呢，就喺廣東、廣西、海南、福建、浙江、閩南啦。咁仲有就係泰國、越南、寮國、柬埔寨、緬甸、馬來西亞、婆羅洲、爪哇、印尼同埋印度嘅，同埋香港都可以見到佢噶。佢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嘅，就係佢嘅腹部同埋隻腳呢，係會呈現紅啡色或者係深紫色嘅。所以其實佢係有兩隻顏色噶，同埋呢，其實唔止咁樣嘅。佢綠色呢，其實都係比較普遍嘅顏色嚟嘅。其實佢有另一種顏色嘅，就係藍色啦。係咪覺得好驚訝呢？原來咁平凡嘅品種呢，都好有機會突變出咁靚嘅顏色出嚟嘅。養佢嘅時候呢，就需要注意一樣嘢嘅，就係呢，冇揀一啲水分太高嘅食物俾佢食。因為如果佢食咗一啲水分太高嘅食物嘅話呢，佢就好容易屙嗰啲好濕嘅嗰啲嘢出嚟噶啦。所以如果你唔想當將佢擺喺手上邊嘅時候呢，就有嗰啲禮物呢，就最好避免呢啲食物啦。底材方面呢，就冇咩特別要求嘅，睇下你平時習慣用開邊種呢，就用嗰種就可以噶啦。咁下次見到佢嘅話呢，就不妨停低睇多兩眼啦。雖然佢好平凡，係你以前成日見開嘅，但係話唔定你運氣爆棚，會俾你遇到嗰隻萬中無一嘅藍色隱藏版呢。就算見唔到都唔緊要，你都可以試下養下佢，話唔定可以重拾翻你當年養甲蟲嘅嗰種樂趣噶。